Hello，蘭蘭爸爸你好，Hello，Miss 偉，你好啊。你好啊，好高興見到你啊！哇，好係啊，開心，我都係啊，知道咧，你哋咧收到一個好開心嘅消息喎。係啊。我哋頭係啦，先即係我哋啱啱禮拜五收到英華嘅 message，係成功錄取咗我個小朋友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嘅。多謝你，好恭喜 Miss 偉。晒你，我睇到個 message 都好感動啊吓。咁啊，首先恭喜你先啦，姐姐係咪都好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，仔仔，係啦，肯因為佢都係定啦。等咗好耐啊。係嗯，係啊，啊。因為都係好多男孩子咧，即係好想入嘅一間學校喎，咁樣恭喜晒嗯。先啦吓。好啦，咁啊，亦都好多謝咧，即係爸爸今日咧願意抽空咧嚟同我哋傾下偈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又講下我先吓，因為我好有印象咧，我咧就會錄音，即係課後會有錄音咧係啊，俾家長係啊，係啊，嘅，係咪？啊，冇錯。咁啊，我一直以為咧呢個咧應該係媽媽嚟嘅，因為咧喺啊，我哋嘅 message 話語之間咧，我就覺得哇，呢係個家長咧真係係。好有心機。好多細緻嘅位咧都會問清楚，咁啊直至到有一日咧，我就聽到個錄音，原來爸爸嚟㗎，一直原來係個爸爸跟進緊仔仔嘅所有嘅事情啊、學業啊、興趣啊，甚至一啲嘅班別啊咁樣嚇，我覺得係即係非常之難得提點我咧，就係話啊爸爸喺即係呢段時間呢個角色真係相當緊要，係啦，咁啊我嗯。當時就咦哇好 surprise，原來一直係同爸爸喺度溝通緊，係我自己唔知啫，係啦，咁我呢個我就好有印象嘅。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咯喎，咁啊等我問下你先啊，咁都知道啦，你哋收到一個好心儀嘅 offer 啦，咁一定咧係背後咧或者喺過去嘅時間咧係付出咗唔少啊，努力咗唔少噶嚇，咁不如分享下啦，剛剛過去嗰一年裏邊啦，你哋家長咧係點樣為小朋友準備嘅咧？好啊。其實首先真係講好感恩啦，因為喺過去一年咧都真係辛苦嘅，即係升少呢個路係唔易行嘅。咁係，我哋嘅準備功夫其實都叫，其實早於一年前都開始，即係開始咗。我記嗯得我喺 K1 尾度啦，咁啊突然之間睇一睇，咦，好似我哋要準備呢個升小喎咁樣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做啲資料搜集啊咁啦。咁其實我可以講多少少就係，因為我屋企有3個小朋友嘅。咁所以咧，係啊，小學嘅農校對我嚟講咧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佢可以嗯俾我家庭計劃好長遠啊嘛。咁啊，所以12年嗯咧都好緊要。咁之後我自己係讀男校嘅，細個都，咁我就好鍾情男校喎。其實我好快就縮窄咗個範圍，就係男校嘅農校啦，係我第一位啦。咁跟住就一啲農校嘅男女啦，如是者最尾就係一啲非農嘅男女啊，或者男校咁樣啦。咁嗯我自己喺個資料搜集過程當中咧，都其實睇好多男校啊、農校嘅背景嘅 background 咧，其實好快就將英華擺咗第一位嘅。咁呢個我覺嗯得都好緊要啊！我好快已經鎖定咗我最深嘅目標先。咁當然之後仲會有其他嘅目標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啊，我會將啲 focus 擺多啲喺英華呢一度啦。咁之後我就記得就開始要做一啲 research 啊，其實小朋友需要點樣培育佢啊，家庭教育等等啦咁樣。咁最尾我亦都諗到就係、啊，其實面試班都好重要喎。咁我早幾日睇翻個 message 咧，原來我第一次揾 Miss 偉咧係2024年嘅7月嘅啦。二零二四年24年七七月，月啊，係，即係其實啱啱 都仲未開始 K1 報名嘅喎，係啦，就開始係啦，係啦，就啱啱嗰時 K1 升 K2 咧，嗰時就係，第一個 message 啦，跟住就咦咁我哋就開始 plan 啦，就揾 Miss 為你開始補習啦咁其實講緊都係超過一年之前嘅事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亦都好緊要嘅，因為好多時小朋友嘅教育啊、品德啊、學術啊、等等各樣嘢咧，我覺得係要長時間去培養，慢慢去培養出嚟、建立出嚟。咁到時冇錯，去到面試咧。咁佢就會好自然咁就發揮到。就嗯，如果入係面試之前嗰1個月咧，咁好難話叫個小朋友啊，你好有禮貌啦咁。咁佢唔識嘅，佢可能會係啊，話爸爸叫我嚟嘅咋咁樣。咁我又覺係，得唔係咁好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嗯係好早就準備咗啦咁樣。咁同埋再補充少少就係即係。Miss 嘅面試班亦都幫咗我好多啦。首先就好快就入咗去，好逐步嘅，就會慢慢講一講有啲咩要做啦。咁譬如好快就見到我小朋友有一啲長處嘅，有一啲短處嘅。譬如短處就係、佢好似講嘢冇唔係成日講唔該，或者係講嘢淨係得一問一答，唔肯講嘢嘅。係，咁我哋就好快就會俾一啲少少嘅補充佢。譬如啊，要佢多啲閱讀啦。
出去買嘢嘅時候要自己去同收銀員講啦，練大啲個膽啦咁樣。咁啊，平嗯時要有禮貌多啲啊咁啦。咁啊，慢慢同佢建立好個關係，亦都培養佢啲品德啊咁啦。咁啊，同埋學術嗰方面都係啦。咁我哋都有嗯報一啲其他嘅，譬如英文嘅 phonics 班等等啦。咁啊，希望咧去多啲詞彙嘅啫。咁慢慢咧嗯用一年嘅多啲嘅時間咧去培養呢一度出嚟咯。係啊。咁另外咧，我都好記得有個好特別嘅例子，就係咧，嗯，阿 Miss 偉咧喺差唔多啦，我哋準備面試階段咧，就提我啦。喂，英華咧嗰個簡介會咧係好係啊係搶手嘅咁樣，跟住我就係，知道，咦係喎，跟住我就睇翻係點樣報名啦，不停留意住個日期啦咁樣。咁啊當日我都好記得咧，我同我個戰友啦，即係講緊我太太啦。太太，咁啊，哇！個嗯朝早9點鐘我記得，我哋8點9已經坐定定喺自己嘅位置，即係自己公司嘅位置啊，開晒啲電腦度，準備入嗰條 link 噶啦。咁啊，好好彩，真係俾我撳到。咁啊，2分鐘啲位已經冇晒㗎啦。咁我就好係啊係啊，快就攞到個位。但係咧，我係覺得呢個簡介會對我嚟講咧係好重要啊，因為嗯簡介會裏邊咧，其實好多英華仔嘅表演啦，譬如有啲小 MC 啊、鼓啊、弦樂啊、管樂啊等等嗰啲啦。咁啊，佢亦都有好多片段啦。最緊要就係校長一個分享。咁其實校長都道出咗，其實佢最想收邊一類型學生。就係有品德、有心有品、篤信先行嗯啊！呢啲咁佢講得好重要出嚟，同埋佢最尾講過就係一個叫幸福嘅主題。佢就話其實父母都應該諗下，係咪真係要成日好鋤啲小朋友，叫佢學呢樣學嗰樣，咁就係一個最好你最想嘅小朋友係咁呢？定係其實大家嗯都可以放鬆少少，感受下呢個生活。而家 AI 又咁即係咁發達啦，咁我哋係咪需要咁樣呢？都要家長反思下。咁我而家都仲記得佢嘅內容。咁呢個咧就中咗個根，我就開始知道，我大概要點樣再規劃佢個面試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嗯，所以過去呢一年咧，嗰個其實真係唔簡單嘅嗰個準備，係，但係好在就係早咗準備啦，同埋都揾咗面試班啦，揾咗好好嘅 嗯，Miss 位啦，咁啊幫我哋佢阿鋪咗條謝先，路啦。係啊，嗯咁其實呢個都真係啱啱開始嚟嘅啫，即係我頭係明白，先講咁啱啱開始，咁之後嗯。就一路順住去，就好好彩去到今日有個 offer 啦，咁樣。嗯哼。係係，陳校長咧，其實每年個分享咧都非常之寶貴嘅，係因為咧佢哋會嗰啲分享咧就會擺翻上學校嘅 server，咁咧我都會聽嘅喎嚇，每年咧我都覺得啊好有得着，係因為校長係一個即係真係好有心去即係搞每一場嘅簡介會啊，入邊真係得着不少啊嚇，咁啊都聽到嗯嗯咧啊原來家長咧嗰個嘅安排咧唔係話即係淨係。interview 之前嗰一年，原來咧，譬如一啲嘅品德性嘅行為咧，係一直以嚟培養住，係咪啊？你話啊，真係好似學你話齋啊！如果你話短時間要谷小朋友一個品德咧，係基本上好難嘅，尤其是小朋友係嗯，冇得呃噶嘛，係咪啊？佢哋係咁就係係啊。咁噶啦嚇，咁應該係家長長時間嘅培養啦，非常之好啊！啊，咁我又想問多少少啦，啊，因為咧，嗯即係好多人都知道啦，啊，英華咧，佢哋咁即係見校長嗰個環節啊，嗯好多家長嗯，成日都問我啦，唉，要表演啲乜嘢啊？要做啲乜嘢啊？有啲咩表演可以做咧？咁樣啊，咁我成日都同家長講咧，其實就唔係表演嚟嘅喎，嚇係親子互動嚟嘅喎。啊，咁啊，爸爸又可唔可以透露多少少？你哋點樣安排咧？佢話呢個其實比我想象中可以話係簡單，亦都係比我想象中複嗯雜嘅。點樣嗯，講咧？其實呢2分鐘咧，我自己會覺得千祈唔好諗住去表演，係啊，係，去 perform 一樣嘢，真係唔好咁樣。因為咧即係嗯講真，陳校長都好多 interview 好多學生，佢好多係，都見到你係特登彩排啊，定係平時係咁樣。咁我都冇錯，刻意嗰陣時都問過Miss 偉啦，亦都係睇過好多其他例子啦。佢叫親子互動咧。呢個係個 terms 嚟嘅，佢個親子互動就必定有個原因，就係佢想睇下你平時點樣去同個小朋友相處啊，點樣一齊去做一啲屋企嘅嘢啊咁樣啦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咧我自己當時就覺得我好想真誠咁去表達，我真誠俾校長睇到我家庭咧係一個好緊要嘅，因為始終係個面試，係應該大家去互相了解咁樣。咁所以咧嗯我哋就 base on 我哋家庭嗰個生活啦，都揀咗一個叫做一個環節出嚟。就喺嗰2分鐘裏邊就俾阿校長去睇下啦，我哋平時點樣相處咁樣咯。咁其實講翻我少少生活啦，我會定一啲時間咧個 schedule 咧係俾我小朋友咧去休息啊叫做，因為咧我都知即係讀書好辛苦，有時候有啲補習班咁。咁我哋每日咧其實臨瞓嗰半個鐘咧係我同小朋友一啲親子時間嚟嘅。咁佢可以揀幾樣嘢做，譬如佢想揀我讀故事、閱讀又得。咁或者係去唱首歌，
去吹個樂器，一齊去好似 jam 下歌咁又得。有時可以玩下 board games 嘅，有時有啲好輕量嘅運動，傳下波啊咁樣咧都得嘅。咁啊，等佢咧叫放鬆下去睡覺啊咁樣，去瞓覺咁。咁呢個一來幫佢係減壓啦，二來都係建立個關係咁啦。同埋我過程中我都好開心嘅，我都可以瞓翻覺，聽日再翻工啦，係咪先咁樣？咁但係咧，我一見到呢個2分鐘互動咧，我就諗起啊，我應該由呢度入手啦。咁我嗰陣時都嗯同小朋友一齊去揀嘅，你想揀啲咩啊？咁啊最尾揀唱歌。咁我唱歌好啦，咁我去面試前都要有少少準備嘅，因為我哋喺屋企唱歌可能唱5分鐘、10分鐘噶嘛。咁我點樣可以嗯2分鐘就唱完？好似都係一個即係一個完結咁樣咧。咁我哋咧就喺度同小朋友都傾下，再去叫做一齊去玩下啦，同媽媽一齊咁。咁最尾咧就揀咗音樂同埋吹樂器咁樣咯。咁呢個我哋其實都真係冇話好刻意去再表演啊，再點。而喺嗰2分鐘喺校長室裏邊咧，個面試裏邊咧，其實係有甩漏嘅。好坦白講，有時係啊唔得啊咁，再嚟過啊咁樣，我哋都會再鼓勵小朋友。我哋有時去吹唔到啦，我哋會攬一攬佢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，都試過其實2次。咁但係咧，校長都好有耐心，咁好再嚟過啦咁。咁我哋就嗯最尾啊好好彩，真係裏邊都完成咗我哋想做嘅嘢啦。都見到嗯我哋有個互動喺度，咁可能就係因為嗯咁樣咧，校長都會見到我哋平時嘅生活係點咯。咁所以其實嗯我會形容我哋喺裏邊個表現未必係好完美嘅，未必係我哋期望咁。咁但係我就正正係表現咗我哋平時家庭係咁咯，即係可能係呢個位都係我覺得係幾緊要嘅，係咯。嗯，係啊，自然同埋真切，真係真確會發生嘅，即係一啲嘅內容咧，係好能夠俾校長見到啊！你哋一組家庭嗰個相處係咪啊？平時係點樣去即係同小朋友嘅互動啊？非常之好啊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分享啦。好啦，我想問多少少啦。咁你哋咧喺都知道自己啊有即係 second in 嘅時候啦。咁呢段時間啊，你哋點樣去準備啊？我要見校長啦，啊或者係個小朋友當中，我哋會點樣即係講多啲嗯。關於學校嘅背景俾小朋友知啊，定還是當中會做咗啲乜嘢去預備見校長咧？嗯，其實咧，遇見校長嘅時候咧，我都係會覺得，首先小朋友我都會令佢了解英華多啲啦，因為其實嗯好早之前我哋做 research 嘅時候都做過好多英華嘅網上資料搜集啊，睇下佢啲單張啊，因為簡介會咧，其實英華小學係俾好多單張我哋，其實裏邊嗰啲嗯單張係好吸引嘅，即係佢講叫咩叫不折不扣啊，咩叫做魔法森林大件事啊咁樣啦，咁我哋嗯睇咗呢啲之後就覺得，喂，好得意喎！咁我就同小朋友成日分享，就話哇呢個不折不扣，原來果汁100%就係不折不扣咁。舉個例子，咁佢成日見到嘢飲就會講。如是者咧，其實就慢慢有少少 develop 咗，佢就會知道哦，原來咧英華係好得意喎，係生活上邊咧就學習到噶啦，已經唔係一嗯啲咁重要嘅，即係唔係一啲好難嘅嘢。咁另外今年嗰個多元學習主題係光啦，光學研究嗯，所。冇錯，咁我哋咧得閒咧又會喺夜晚喺間房度又開下個電筒啦，即係又一齊玩下咩叫光咩叫影啦，係咪？跟住有時我有啲少少嘅聖經故事又同佢講下啦。哦，原來係上帝做咗光咁樣，要光便有光。咁呢啲咧都係嗯可以同個小朋友去分享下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個佢講唔講到，我覺得面試講唔講到唔係最緊要，但係佢首先好 buy in 咗，佢英華原來係呢一套學習方式，係我自己好 buy in。咁我亦都想個小朋友知道，咁佢亦好 buy in 喎，咁佢好中意喎，咁自然咧，咁我諗入到面試就都應該 OK 嘅，佢自然流露咧應該都 OK 咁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嗯少少嘅準備啦。咁另外咧，嗯我哋喺其實都唔係二面之前啊，可能一面之前咧，我哋都已經睇咗好多英華嘅一啲校長嘅訪問啦，或者係一啲網上嘅資料啊，同埋一啲簡介會咁樣啦。咁我哋咧都知道咗，其實咧校長即係陳校長嘅教學理念或者英華教學理念係點樣。咁我哋都覺得同我哋家庭係好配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入去其實二面入去之前咧，我都好希望介紹我呢個家庭俾校長聽。咁另外一方面，我都好想同陳校長有個交流，因為成日喺啲網上訪問見到佢，都覺得佢係其實好 energetic 啊，好 係冇 creative 啊，錯，好係啊，同埋好有心嘅，你 feel 到佢做係佢教英文係好有心。咁我都好係想同阿陳校長係有啲交流嘅，雖然短短10分鐘，但係即係其實講遠啲就係短10分鐘，我覺得唔夠，因為我哋入到去咧，我哋係啊，因為我哋入到去其實我都係因為面試嘛，我唔係去吹噓我個家庭有幾叻，
我冇錯。事實上我小朋友唔係特別叻，我家庭唔係特別叻，只不過我好嗯想話俾你知，我家庭就係咁。咁陳校長亦都好好喎，佢會有啲 feedback，有啲意見嘅回饋啦，話翻俾我知。嗯到而家我都仲記得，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嗯係好寶貴同好珍貴嘅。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喺個面試度做一個交流，我認識咗陳校長同英華多啲。咁我相信陳校長同英華都認識我個家庭好多嘅。咁我就覺得嗯。嗰10分鐘係咁樣咯，咁樣準備出嚟咯，即係冇話再去特別去準備啲乜嘢嘅，其實係係啊，咁。咁我都好明白到係嗱，如果心儀嗰間學校咧，就梗係要了解嗰間學校多啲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嗯即係事前嘅準備係唔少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想問下啦，嗱，男校咧一向咧都好重視啊，即係男孩子同爸爸嘅關係啊。嗯咁啊，嗱喺呢嗯段嘅時間啦，爸爸同媽媽，你哋嗰個嘅分工啊，或者嗰個嘅角色嘅分擔係點樣做咧？嚇，因為你講到啊，你係有3個孩子嘅爸爸嚟嘅喎。其嗯實係非常之忙碌噶喎，係咪啊？咁喺呢段時間啊，咁到底啊爸爸嘅角色又係點樣做啊？你同啊男男之間啊嗰個嘅bonding啊要點樣去影響到？因為我都知道咧，校長都好睇啊一個男孩子佢有冇爸爸嘅影子啊，有冇爸爸嘅特質啊，嗯係咪啊？咁你喺呢段時間啊，你又點樣準備咧？同仔仔嘅相處啊，或者個時間表當中點樣去即係好。去預備下咧？係啊，其實英華係不停強調嘅。首先佢係收一個家庭啦，第二就係爸爸嘅角色啦。咁佢係好多訪問啊，好多資訊都不停強調呢樣嘢。咁我哋都知道，咁我哋其實我哋亦都係喺平時都真係有做緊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又唔係好擔心。我哋最主要做嗯嘅就係爸爸角色係好重要。咁但係有幾重要係咪即係爸爸照顧晒小朋友所有嘢就係最好嘅嗯，咧？其實我就唔係咁啊。首先我3個小朋友啦。同埋我哋係雙職父母喎，我真係做唔到係咁多時間，所以我有好多其他嘅幫手，譬如工人姐姐、長老咁。咁但係嗯我嘅角色就係我同媽媽咧就係好好分工，我唔會攬晒所有嘢做，但係有啲嘢咧嗯我一定會自己去做嘅，譬如一啲學術上嘅嘢，對功課啊，佢而家去到邊一個階段啊，我要 ensure 佢係做到啦。一啲運嗯動上啊、球類活動咧，我係會同佢一齊去做嘅，每個禮拜日朝早咧都一齊起身一齊去做嘅。另外品德上啦，佢嗰啲行為咧，我係即係唔好話比較嚴，但係我係去做一個有品德、有禮貌、有同情心、有愛心嘅小朋友，一啲基本嘅嘢一定要有咯。我覺得呢個好嗯緊要。咁但係媽媽咧就主要負責一啲我唔熟悉嘅，我唔係好擅長嘅嘢啦，譬如音樂啊、藝術啊、一啲情緒嘅表達啊、一啲嗯社交嘅禮儀咧，有時媽媽做咧係真係比我出色好多。咁我哋嗯。就大概咁分工。但係每一次咧，我哋譬如我打完場波，我都翻去會同媽媽傾翻。頭先我見到啲嘢係咁樣。媽媽教完佢音樂，可能都講，哦，佢都有啲耐力嘅喎，咁樣。咁我哋有時會傾翻咯。咁我就會 ensure 媽媽嘅嘢我都會知道嘅。咁我自己嘅嘢我都會用媽媽知道。咁我就會覺得其實我好記得有個文章講過咧，教育小朋友咧，爸爸係從不缺席嘅。即係哦，非我就算常之好。嗰日係啊個人唔喺度都好，我都要知。嗯我知咧就可以講翻俾佢聽。咦啊，小朋嗯，友，頭先你同媽媽出去食咗杯雪糕喎，係咪啊？咁佢就知道，哦，爸爸原來知我啲都知嘢嘅嘅係咪？咁樣。係嗯啊，咁樣咯。咁所以我諗呢個嗯係一個 key message，爸爸係唔可以嗯缺席，但係未必要做實所有嘢，即係一個清晰嘅嗯。分工都係好緊要。係啊，係啊，咁我諗真係成功係非僥倖啦，因為爸爸媽媽之間嗰個嘅配合啦，係咪？或者係諒解啊、了解、理解啊，係咪？咁嗯啊，另外啦，仲想問多少少嗱，咁我都知道啦，即係喺呢段時間啦，咁啊，爸爸都應該或者媽媽、爸爸都會收到啊，有啲即係有 offer 係咪啊？或者有成功嘅 嗯 result，就當然係好開心啦。咁但嗯係少不免啊，即係過程當中會有高低起跌嘅。咁當收到一啲譬如waiting 啊嚇嘅一啲嘅消息嘅時候，咁你哋又點樣去調節啊？點樣去處理咧？嗯，我都好記得第一次收到我第一個收到 offer 係一個 reject 嘅 offer，之後就當然開始係，有 reject 啊，有 waiting 咁樣啦。咁其嗯，實我第一刻會感覺係失望嘅，因為我哋都會有啲期望啦，對小朋友揀得呢間學校覺得都適合，咁啊先去 interview。咁但係最係，尾喂 reject 咗喎，咁我哋會期望、會失望、會唔開心。嗯，我自然就會知道我隔離個伴侶、我太太都會有咁嘅感覺，更何況個小朋友應該都會嘅。係，咁所以咧，我都會容許自己咧去有呢個唔開心，係啦。嗯，咁我覺得係有幾隻字我係好中意，就係先處理心情，後處理事情。我會處係，理咗自己個心情先，我會可能俾自己5分鐘去唔開嗯，心，聽首嗯，歌。OK，我真係好唔開心。OK，好啦，完咗。咁我會同我伴侶講，我有啲唔開心，你開唔開心？咁佢就會一齊去表達一下啦。咁好嗯，啦，咁啊完咗呢個唔開心嘅小環節啦，咁樣咁咧，我哋就會去收拾心情，都諗一諗，哦，其實唔係喎，都唔係世界末日，
咁既然結果出係啊，咗都改冇錯，變唔到啦。我哋係做好多面試喺面前都未完成，係，咁我哋要將啲能量擺喺下一個面試度，好好去準備嗯啦。即係當時我記嗯，得都一路同 Miss 偉有溝通，我哋咧今次雖然係 reject，但係我哋仲有一個啊 Miss 偉，我哋同男籃會繼續努力，我哋會繼續去嗯，爭取㗎啦。我哋唔理佢啦，咁樣啦，我哋忘記咗啦，咁樣。咁我記係得跟住 Miss 偉就已經有個 message 同男籃打氣啦，加油啊男籃，你下個一定得㗎咁。咁我嗯覺得係呢個係好好嘅。即係大家，當我哋大人咧都有咁嘅正能量俾咗個小朋友咧，小朋友好快，喂，係，感受到喎，佢可能比我嗯哋恢復得更快，佢就已經嗯唔見咗啦，咁樣，咁佢就已經可以向前行。咁嗯，其實去到中後期，甚至乎我有時有啲結果都唔話俾小朋友聽，咁可能就無論 waiting 好或者係 reject 都好啦，咁啊唔話俾佢知，咁啊希望都佢繼續保持個信心啦，冇錯咁佢又繼續冇錯，去行前邊嘅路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嗯，其實小朋友好得意嘅，真係會越戰越勇嘅，好似 Miss 係啊，慧咁講。喂喂，佢真係一次好過一次，越嚟越進步。即係短短一個月咧，月頭同月尾係爭好遠嘅，可以。係。咁所以我哋要對我哋嘅小朋友好有信心先得。係啊，因為正面嘅鼓勵同支持係非常之緊要，尤其是呢段升小過程當中，因為小朋友係會即係感受到嘅。如果爸爸媽媽有啲咩好唔開心啊，其實佢哋係好能夠即係 feel 到，因為小朋友真係太聰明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咁呢個過程當中咧，原來都即係有啲難度、啲挑戰嘅喎。咁每一場 interview 之後啦，咁你哋有啲小朋友就即係有時會有考小疲勞嘅情況出現嘅喎。嗯。咁你哋點樣同小朋友去調節翻呢？其實咧，好多家長啦，包括我自己啦，一小朋友考完試咧，好心急嘅，即刻問嗯你考咗啲咩啊？你答成嗯，點啊？點解唔咁樣答啊？哎呀，咁就失咗分啊咁。咁我自己其實都好想知，即係各種原因啦。但係我自己都會撳住自己，唔好講住。跟住一係，我通常都會讚咗小朋友，哇！你好叻喎，你完成咗成個過程喎，你好係犀利喎，係嘛？咁無論結果點咧，我知你盡咗力啦，你真係個好叻嘅小朋友。不如我哋有少少獎勵好唔好啊？呢個獎勵有時我會帶佢就去咗個 playroom 度玩一陣，或者去食杯雪糕都好，時間唔許可。咁咧就好似有個希望有啲正面啲嘅形象啦，唔好覺得面試好辛苦啦。其實一個小朋友無端端冇咗爸爸媽媽入去見咗陌生人，考佢一輪係啊出翻嚟，係啊。我唔好再考佢啦。我覺得咁，係啊，咁細個但好得意。人仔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見到有係啦，時有啲心痛，咁但係出翻嗯，嚟啊，好得意，有個結果就係咧，佢有時去到夜晚臨瞓覺咧，諗下諗下就會講翻出嚟，有係啲冇錯，裏邊嘅情況。佢爸爸啊，係，我嗰題咧，我咁樣答我叻唔叻啊？我咁樣答啊，我係咪唔得啊？即係佢都會自己有個反思，即係一個咁嗯小嘅小朋友。咁所以我都嗯，係採取呢個approach，我都唔會再追問嘅。咁樣其實都好好咯，你盡咗力就可以啦，咁樣咯。係，同埋頭先都提過，就係我哋每日臨瞓半個鐘有啲輕鬆嘅時間啦。咁每個禮拜日朝早會去打波啦。咁我呢個亦嗯都係覺得係一個減壓嘅，即係小朋友起嗯碼會知道有個終點嘅。我就算幾辛苦都好，我夜晚咧都係可以放鬆下嘅。我禮拜日咧嗯。都有啲時間去叫遊戲下，或者去做下運動嘅咁。我諗呢個小朋友嘅預期都緊要嘅，係啊，都好緊要。係冇錯，係啊，我好認同咧，就係有時有啲家長都會問我，哇，而家咧我嚟緊就要考邊間學校啦，我哋嗯咧要谷啲乜嘢啊？咁我成日都同啲家嗯長講，其實咧谷咧就真係唔係 interview 嗰段時間先谷噶啦，因為嗯，太過攰啦，小朋友係咪啊？即係如果你要做任何嘅一啲嘅努力啊，應該係事前做下，等佢仲係處於嗯輕鬆嘅時間去做。如果你哇已經有一場又一場嘅 interview 湧緊埋嚟，你再去谷咧，其實係。都已經我覺得太遲啦，同埋嗯小朋友會好辛苦，家長都會好辛苦嚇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就你講得好啱嚇。喺 interview 嘅過程當中，interview 完出嚟之後咧，唔好心急，唔好問佢哋嗯，嚇，因為小朋友會覺得係啊，好攰嘅啦，已經係咪咁？同埋佢哋係啊，要講嘅，自自然然佢就會講嘅啦。所以你哋見我，嗯我都唔會咧即刻 message 家長，喂，頭先個過程點啊，考成點，我係都唔啊，會，因為我都知道即係家長同小朋友都係真係好攰。好啦，咁啊，我想知多少少啦。嗱，咁啊，當然啦，成功即係取錄到心儀嘅學校啦。你覺得嗯嗯。咧小朋友咧有啲咩亮點啊，或者有啲咩原因咧，學校係會spot 中呢個小朋友而即係成功取錄到 offer 嘅咧？嗯，頭先都提過啦，我自己小朋友唔係一個好特別學術好好或者邊方面特別出色嘅，叫嗯幾平均啦咁。而嗯英華都係嘅，佢係收一個家庭咧，我係好印象深刻。咁我諗我今次可以成功錄到呢個，即係取錄到啦。咁其實係我諗係成個家庭嘅印象好緊要，即係係冇首先錯，係啊。
一面嘅時候就靠小朋友自己去學術。咁但係之前譬如佢哋會讀下讀書啊，喺裏邊有啲數學嗰啲，咁小朋友一定根基係當然係重要啦。咁呢個係，係學校會俾到。但去到二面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係成個家庭入去。咁嗯我諗我哋家庭比較好啲嘅就係我哋會好鼓勵性，好有正能量，亦都好有唔易放棄嘅精神去擺咗喺裏邊。咁喺個10分鐘裏邊，可能就係咁樣表達到俾校長或者英華老師去睇到咁樣。咁同埋我哋都通常會用小朋友角度去睇嘢嘅，即係假設佢而家呢個吹唔響呢個樂器，其實點解咧？會唔會佢係爭少少咧？咁我哋就會幫嗯佢。咁有時譬如即係再舉個例子，譬如小朋友平時綁鞋帶綁唔到，我哋就話一綁就得啦。原來佢個手指仔都未發展得好成熟嘅時係，候，其實可唔可以叫佢綁住第一個結，我哋就綁第二個結咧？即係我哋用嗯咗小朋友角度去睇個問題嘅時候，其實咧一齊幫佢解決，咁成件事就會好鼓勵性啦。咁小朋友都學得快好多。咁我就嗯我諗可能係呢一個家庭印象咧，就會俾到校長知道啦。咁可能就係一個叫做攞分位咯。咁我又嗯唔會覺得係特別小朋友特別出色咗，跟住去收我個小朋友，即係又唔似嘅，係啦。同嗯埋另外，我覺得入去都係咁講，真誠係好緊要嘅。因為嗯入到去始終你個真誠俾到校長睇嘅時候，校長亦都會有翻相應嘅回應啦。咁同埋校長，我諗係睇咗好多個學生嘅面試，見過好多個家庭，係啊。咁佢一睇就知道其實你哋平時係點樣嘅咁啊，係啊，做到真正嘅交流好緊要，係。我好感受得到咧，你哋嗰個家庭嗰種正向啊，係咪啊？家庭嗰種嘅和睦啊嚇，咁我覺得咧小朋友咧都係好有英華仔嘅即係氣質喺度嘅嚇。我好記得咧我喺我教楠楠嘅過程當中咧，有嗯一次咧我就同佢玩大風吹。咁樣咧，當日咧，其嗯實咧玩大風吹，我係有少少要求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好記得咧，因為咧英華仔咧，其實佢哋唔係淨係讀書叻啦，佢哋嘅轉數又好高啦，理解能力又好好啦。咁我記得我喺班上面咧，即係講咗我要點樣有個要求啊咁樣。咁啊嗱，當然啦，有小朋友會理解到，有小朋友係即係仲要啲時間去消化啦。咁啊，楠楠咧係可以好快就已經get 到我大概要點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點嘅特質咧都好緊要嚇。到底佢嘅理解啦，繼而佢點樣展現到出嚟啦嚇。咁我都覺得係即係本身要具備呢種特質咧，咁可能都係一個嗯。亮點位啦。唔錯啊嚇！我仲想問下啦咁喺成個星期個過程當中啦，你又覺得我哋嘅即係呢個班別咧有啲咩可以幫到啦家長啊，或者係支援到家長啊，支援到小朋友啊咁樣咧？嗱，揀呢個面試班，我覺得係非常之緊要。好慶幸就揀咗 Miss 慧啦，做多謝先。我個面試班啦。咁有1年幾嘅時間啦。咁其實咧，頭先我都講過，面試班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咧將好多嘢及早準備，有一啲長處就繼續保留強化，一啲短處咧如果及早去見到咧，就好長嘅時間去改善。咁慢冇錯。慢循序漸進，每日積聚咧好緊要。我仲記得咧，其實我小朋友咧。入到去面試或者見到陌生人咧，係唔係好出聲嘅？咁我就心諗大件事啦，你去面試唔出聲，咁或者係冇咗大部分分噶咯喎，你識人哋都嗯唔知啦，俾唔到分喎咁就係好快。其實 Miss 偉都同我講啊，男係比較即係靜啲喎咁樣嚇，可唔可以有啲 improvement 啊，或者係可唔可以日常生活度改一改？嗰陣時咧呢個問題，我記得差唔多仲有1年嘅時間咧，我哋先面試。咁我就覺得好啦，咁我就做好多措施啦，好似頭先咁講，隔下見下啲陌生人，玩下啲球類比賽，叫佢同嗯啲大人傾偈，同啲幼稚園家長傾偈，慢慢佢真嗯係其實1個月嗰個改善已經好大。咁佢嗯就開始唔怕啦，叫做唔怕醜啦，可以好咁講嘢啦咁樣。咁呢個係好緊要。咁其實仲有好多例子嘅，呢度真係講唔晒。譬如 show and tell 啊，一啲閱讀嗯嘅詞彙啊，等等呢啲咧，都係 Miss 偉咧好快就提點咗我哋去再改善同埋強化咁啦。同埋咧，有一點好重要就係咧，Miss 偉其實好有愛心嘅，真係。多謝。因為咧每次咧我帶正男去面試班咧，佢真係冇一次 say no 嘅。我出發啦，哦好啊好啊。有時咧有啲星期六我哋真係唔得閒，譬如楠楠有啲病咗，或者我哋有啲 schedule 撞咗咧，正男都話：今個星期六唔使去面試班咩？即係佢都好似好掛住，每個星期六都要去㗎啦咁。咁我就係咪啊？知道佢係啊，佢個課室裏邊應該係好開心嘅，佢係嗯好中意上堂嘅咁咯。咁同埋當然啦，Miss 韋嘅循循善誘，亦都係會俾到正男嗰個温暖啦。咁另外，其實 Miss 韋頭先都講過就係咧，佢每次課堂都俾一個好詳盡嘅錄音嘅，有時咧長到嗯係唔可以一次聽晒嘅。
即係忙得滯數，聽咗一半先，陣間仲有一係，半。有時咧，哎呀唔記得咗再翻聽都好。咁咧裏邊咧就好多頭先講嗰啲位啦，就一啲要改善嗰啲位咧，你就可以叫做攞咗出嚟，跟住咧即刻去慢慢同佢改善翻嗯咁樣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一個面試班嘅老師咧，肯咁樣同個家長溝通咧，係非常之重要。仲有個 嗯。point 唔記得講就係咧，無論我幾時揾 Miss 位咧，Miss 位咧總係會覆我個 message 嘅，係啊，呢個我覺得都好需要，因為我都好明白到咧，好其實緊要啊！成個升小過程咧，家長係都會有彷徨啦，或者會有啲問題出現嚇，咁我都覺得係要即係需要解答翻家長嘅，係啦，咁同埋係啊，呢個好緊過程當中，我要啊！都好有印象咧，楠楠初初嚟到嘅時候咧，的而且確表達佢會細聲啲，呢個我係都好有印係象，咁啊慢慢咧我又會見到，咦又情況又好啲咯喎，又慢慢再大聲啲少少啦咁樣嚇，有時咧我會同阿楠楠講，喂大聲啲，佢咧會協一協先嘅。咦，會唔會係我講係啊，錯咧？咁我都會同佢講其實你冇講錯，係啊，你只需要大聲啲啫嚇。因為我成日都係啊，覺得呢個年齡層嘅小朋友咧，要容許佢哋即係知道自己我幾時講啱，幾時講錯都冇所謂，係咪啊？講錯咪慢慢講翻咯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係唔好嚇怕咗佢哋，呢個好緊要。如果嚇怕咗佢哋咧，其實即係會有反效果，佢哋會即係厭倦咗呢件事咧，咁啊真係到時就真係仲難搞啦，係咪啊？咁我覺得呢個都好緊要啊。好啦，咁我想問下啦，嗱，最後啦一條問題啦，你有冇啲乜嘢嘅寄語咧，可以寄語我哋即係咁多位家長有心去考直資 C 小嘅家長有冇啲咩可以再俾多少少 tips 或者俾多少少嘅寄語俾大家咧？我諗每個家庭嘅狀況真係唔同啦。咁嗯，最緊要就係了解自己家庭狀況先，呢個第一。冇錯，第二咧就係真係去了解你每一間學校係想邊間心儀，點解會想去教學理念係咁。咁揀啱自己學校咧，我諗就係及早準備，全力向住目標去出發咁樣。咁嗯，好多時結果我哋控制唔到，但係可以控制心冇錯，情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冇錯，當準備咗最好，去咗個結果啦。咁個結果無論係點，我哋再準備下一個。我覺得嗯，一定會有個好嘅回報。係啊，係啊，呢冇錯，個大家要加冇錯。油啊！係啊，冇錯，係啊，都好明白，係啊，成功係非僥倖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就唔好因為即係而家一時有冇心儀嘅 offer 而去定位咗個小朋友，係咪啊？因為係啊，小朋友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個學習嘅路程係好漫長，好漫長嚇。咁有心嗯，儀嘅 offer 就固自然開心啦，未有心儀嘅 offer 我哋可以繼續努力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好啦，咁都好多謝楠楠爸爸咧，今日即係抽空啦嚟接受我哋嘅邀請喎，冇錯，咁非常之多謝所有嘅意見咧都係好寶貴嘅，咁好多謝晒你先。好多謝你啊，Miss 好啊，咁偉，希望咧日邀請我上嚟後仲有時，thank 間見面 you。啦。好啦，好好，啦，keep 住唔該聯絡，拜晒，拜拜。拜。